喂，喂，聽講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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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紙巾準備。時間。聽講今日我哋要講一啲感人嘅故事。拎定紙巾。大家仲相唔相信人間有溫情啊？歡迎嚟到 B Drive Production 呈現。聽說我係你哋嘅法國感人王子 Pierre。我係好多眼淚又迷茫嘅小狗 Jessie。我係個渣字都有3點水嘅渣女 Yuki。我係有時候會喺角落嗰度匿埋喺度喊嘅 emo 仔。emo 仔。我覺得我哋可以分享一啲呢，覺得即係聽歌嘅時候，覺得嗰首歌真係好感人或者好 touch 到你嘅歌。但係呢，我喺開始之前呢，我覺得大家要約法三章呢一集，係收埋大家嘅 passport 同埋回鄉證。好，要再收埋啲有啲顏色嘅，譬如係黃色嘅汗啊嗰啲咁樣，係啦，我哋要 keep。我想分享一個唔算好感動，但係對於我嗰個 moment 嚟講幾 touching 嘅小故事。可以。咁咧就係去澳洲啦。嗱，嗰個人聽翻係會聽唔明嘅，所以可以好放心咁講。講英文嘅佢。韓國人嚟嘅。OK。跟住之後咧，嗰陣時我啲 roommate 咧，即係我係一個 apartment 啦住，跟住我就有3個 roommate 嘅。咁 which is 嗰3個 roommate 咧，英文都唔係幾好嘅韓國人嚟嘅。咁佢哋嚟咧就係讀英文啊嘛。但係佢哋係一啲好冇禮貌嘅韓國人嚟嘅。嗱，我唔係定義韓國人啦，但係佢哋3個係真係好冇禮貌，即係佢哋係嗰啲咁我哋同一個 apartment 啦。咁如果佢哋3個食完嘢，咁你正常人就會洗翻乾淨啲嘢，即係晾住喺度噶嘛。但係佢哋唔會咯，佢哋會擺到第2日，有人頂唔順就洗咯。係好 worse 嘅。跟住同埋佢哋係好唔中意我嘅，因為我會成日都話啊，你哋可唔可以即係可能有手尾啲啊咁樣，因為大家都要用，因為佢哋係好唔中意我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對面屋嗰個有即係都係住4個人啦。跟住之後咧，有一次咧夜晚唔知點解瞓唔着，跟住咧就即係我哋可能某幾個好 friend 嘅女仔咧就有個 group 嘅，跟住咧佢見到我仲講緊嘢，跟住佢無啦啦敲門啦，喺對面行咗過嚟，跟住佢拎住支酒，跟住佢就同我講話我覺得你今日心情唔係幾好，我覺得你需要飲酒，跟住就喺我間房度坐到朝早咯，即係我哋跟住因為我哋咧係住尾房啊，住尾房住走廊尾房。咁咧，我哋仲有個小陽台仔係可以望到日出嘅，跟住我哋就係坐喺嗰個對住日出嘅嗰個位度，跟住就飲酒傾偈到天光咯。我覺得佢呢個 action 係勁 sweet 咯，即係佢係純粹覺得你唔開心，但係我就冇好覺得嘅。但係佢係覺得你唔開心，跟住就拎咗支酒過嚟。我覺得你今晚需要酒精同埋需要我咁樣咯，勁 sweet 咯。哇，好 sweet，好 warm 喎。嗰個冇，仲要係即係其實即係我淨係去澳洲，我都係去半年啫。咁我哋熟極有限啊嘛，純粹係即係住對面咯。跟住呢個女仔之後，我哋都係勁 friend 嘅。我想講就係嗰個你唔係會有機會可以長期可以同佢見到面嘅一啲人呢，係特別做呢啲嘢係特別有感覺。同埋咧係，我覺得係都係因為我哋知道大家嘅見面係有期限咯。係啊。因為大家，因為佢都係嚟 exchange 啊。喂，同埋我覺得嚟自陌生人嘅善意呢，係特別強勁嘅。係啊，即係對於陌生人望到你嘅釋出嘅嗰種善意啊，係好誇張嘅。我覺得，主要係因為佢都係 exchange，我係 exchange，咁即係大家其實嚟嘅時間差唔多，亦都知道大家都會喺某一個時間會離開，跟住亦都知道其實我哋咁樣可能見5至6個月啦，我哋未必喺呢一世入邊會再有機會再見咯，所以係勁 sweet 咯嗰個 moment。哦，係啊，因為我覺得係真係，因為你明白佢嗰個動機係好單純，係啊，係好好真係單純為你咯，佢真係單純諗你咯。好 pure。你哋有冇一啲朋友係成日都會令到你好感動？即係佢做嘅一啲嘢會令到你突然間覺得有。係嘛？有請分享。
我記得我之前應該係分享過嘅，就係其實我有2、3個朋友都係會咁樣嘅，就係當我唔開心嘅時候啦，佢哋會察覺到嘅，然之後察覺到之後咧，佢哋會用一啲好似記得啦，好似記得啦。大家記住播翻首音破樂功啊！我哋播翻首音樂先，要破功啦去翻個狀態先。等先，我哋開始會走 rules 啊。要走啦，要走啦。我想拎翻個顏色出嚟嘅。好，你可以繼續講啦。係啦，咁喺當我唔開心嘅時候咧，佢用咗一個佢知道適合我嘅方法去關心我。明白。即係除咗寫卡片之外啦，其實佢會不斷咁樣去令到我有嘢做啊！即係佢會約我出嚟。其實我哋你邊咧？講㗎？我可唔可以拎 passport 啊？嗱，我俾一次機會你。佢就係派咗張卡片俾你，然後同你講你要買保險，跟住你買咗一份定期，跟住之後你因為要俾錢交嗰份定期，所以你一定要做嘢，所以你一定有啲嘢做。我講完啦，去完啦，翻嚟啦。翻咗嚟。唔係，即係佢會係咁，會可能約我打波啊，約我食飯啊，佢即係唔會令到我自己有空閒落嚟嘅時間去亂諗嘢。同埋咧，另一件事咧就係、我諗喺今年嘅年中啊，今年嘅年中咧24年係嘛？24年，嗯24年。咁咧，我哋身邊其中一個朋友咧就出咗事啦，即係會有啲唔好嘅事發生咗，咁會令到即係呢個消息一出咧，就令到大家識佢嘅人都會好擔心，同埋好唔開心。咁我喺收到嗰個消息嘅5分鐘之後咧，我就收到我朋友打電話俾我，佢第一句係就問我：喂，你冇事嘛？你知道未啊？跟住我就我知啊，但係我需要啲時間冷靜下咁樣。但係我收到電話嘅當下係，原來佢會第一時間關心我嘅情緒，而佢不管3721，佢都唔理我嗰刻係咪可以聽到電話，唔會 WhatsApp 咗我先，而係即係喺呢個年代喎，用一個咁直接嘅方法，就係直接打咗俾你，第一句就問你：喂，你有冇事啊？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哇！我覺得咧，講起咧，喺適當嘅時候打電話過嚟關心咧，我有個莊園佢都做過呢樣嘢，就係嗰陣時我係因為我有一個演員咧，佢突然間即係佢對我嘅劇本有啲意見啦，跟住咧，然之後嗰一日係 kind of 鬧咗場交，然之後係嗰一日我係勁唔開心，即係唔單止嗰個演員講話對我份劇本好有意見，然之後仲有另外一啲演員都 judge 我，覺得我某些位做得好差，咁然之後我嗰晚係超唔開心，然之後到我翻到屋企嘅時候，我聽到我個莊園同我講話，嗰個演員佢而家都仲係好唔開心啊，然之後佢好嬲咯，佢覺得即係覺得好委屈咯，即係純粹我自己講咧，點解要鬧交咁樣？跟住然之後我嗰時就錄咗音俾佢聽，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其實我都覺得好委屈啊，即係佢嗰陣時佢係做咗一樣嘢嘅，就係佢突然間中途走咗，中途離開咗，我係又揾唔到佢啦，跟住然之後後尾佢就覺得點解我中途走咗，但係你要話我啊，即係佢覺得自己好唔 free 啦，我唔知啊之類嗰啲嘢，跟住我係錄音俾佢嘅時候，我錄到中途我係有少少想喊啊，即係跟住然之後咧我錄完個音俾我個莊園。我莊園係即刻打電話俾我，佢係即刻話：你係咪喊緊啊？跟住係同我講，即係喺度安慰我。其實佢冇講啲咩，純粹係佢聽我講。跟住然之後佢係好安靜咁聽我講，跟住我就已經覺得好感動嗰下。即係佢嗰下打咗嗰個電話俾我，唔係嘅話，我真係會成晚自己諗到瞓唔着。即係嗰個 moment 係需要呢個陪伴。
我好似未試過喊住咁樣同人傾電話。好少有呢個機會，我覺得係，我都好少。我都好少喊住咁，因為本身可能我個性格係比較收情緒嘅人，好難可以 touch，即係好難可以去到嗰個崩潰咁樣嗰個位。我覺得我係即係如果真係要喊嘅話，唔係會喊好耐嗰啲人咯，即係可能喊1-2分鐘就會停咗咯。我係咁樣。我係好少為自己嘅嘢而喊咯。喂，我同你相反，我係通常自己可能行路啊會會眼淺嗰啲位咧係諗自己嗰啲嘢，跟住然之後諗起自己就會覺得好，可能係覺得好失敗啦，或者係好 emo 啦，就會自己聽住歌咁樣喺條街嗰度眼濕濕咁樣。我通常都係聽歌。咁我想問毛仔有冇啲霎時感動？哇！我就其實有好多嘅，但係最難忘反而我就諗唔到一個。但係我想分享一樣嘢就係即係人即係都會失戀啦。咁跟住呢，我係嗰陣時講到好似好多咁，每一次失戀呢，我都好似唔係人人都有失戀嘅機會，真係。咁就聽下啦。收翻，OK。陣時我要播歌，我覺得開始唔係冇事冇事。係我覺得係因為有每一首歌好神奇咁記錄咗嗰陣時嘅一啲感動嘅一個嗰陣時嘅時期。跟住我覺得依家我都可以 name 到一啲歌出嚟係嗰陣時係，譬如話失戀啦，或者係嗰陣時係一啲狀態聽嗰啲好感動嘅歌啦。咁嗰啲歌呢，你會自然咁樣賦予咗一啲嗰陣時 moment 嘅感覺。就會好似記憶櫃咁樣，你會擺咗落去。每次播呢首歌，你就會聞到同埋你睇到嗰個顏色嗰陣時個情景嗰陣味嗰個感動嗰個位。每一首歌你會一響起就會。我相信每個人都會有幾首。咁不如我哋每人分享下呢個狀態嘅歌，究竟係邊一首歌？喂，我先啦，我開咗個頭。我覺得係有一次 X 失戀，即係我 X 失戀，即係我失戀咯。係跟住我失戀啦，係有首歌係叫做 Missing You 嘅，係其實你咁樣歌手係可唔可以播嗰首歌出嚟？嗰首係 The 我唔記得我唔知點樣讀嘅 The Whip， 即係 The 跟住 VAMP。唔知有冇 S 係對後生仔嘅歌嘅，咁跟住係佢哋個 song AP 係請咗一大班choir，嗰班 choir 係阿媽嚟，係大媽級。係啊，我覺得我又唔係幾想播其實，跟住係你播嗰陣時咧，你係會聞到嗰陣時點解失戀嗰時聽自己嗰陣時有幾唔開心嗰陣時嘅心情咁樣咯，係咯。Next，我對上一次失戀係撞正花落，嗰一套 show 再打花落之時嗰套 show，嗰套 show 本身已經係一套好 sad 嘅 show，所以我每次按 show 之前呢，我就會自己聽歌去進入嗰個狀態啦。跟住然之後，我最常聽係陳奕迅嘅《我們》嗰陣時，跟住然之後嗰陣時係咁啱按完呢套 show 之後呢，就分咗手啦。然之後我們呢有一句係。還能做什麼呢？我連傷感都是奢侈的，即係我連傷感都是奢侈的呢一句呢，我每次聽到都好想喊。哇！突然之間覺得呢首歌原來都幾深喎。好深啊！即係嗰陣時係覺得嗰一排會覺得即係自己唔開心都真係冇用，佢唔。No one cares 啊！真係完全係。然之後每次聽呢首歌嘅時候，就會諗起花落嘅嘢啦，再諗起嗰一排失戀嘅嘢。然之後就會有一次我係記得我係坐喺小巴度，跟住然之後我聽住呢首歌，跟住嗰程車都幾長途，喊撚到黐線，即係聽完呢一首佢下邊 random playlist 嗰啲都係好 sad 㗎，跟住係 keep 住喊，我 keep 住喺度喊，係咁喊。哇！而家諗翻起咧都覺得〜好辛苦行到。隔離啲人有冇覺得你係黐線？冇啊！我想講其實而家大個咗之後呢，冇呢一種喺條街喊會有人過嚟關心你嘅經歷。我細細個會有，即係細細個嘅時候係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地鐵上面攞住杯珍珠奶茶喺度喊，
跟住然之後係隔離有個男人嚟嘅，我記得係唔記得咗歲數大約係幾多，但係佢係遞咗張紙巾俾我。然之後我覺得哇，一個好少嘅 action，但我記到而家，因為我之後就冇再經歷過呢啲嘢。我覺得可能係香港人都好封閉自己，即係包括我都好封閉自己。我哋連對人好嘅嘢都唔夠膽講出口咯。可唔可以分享一個喺條街度喊嘅故仔？唔係我嚟嘅。咁我諗幾年前啦，我有一次有夜跑嘅習慣，跑街。咁我跑完㗎啦，翻咗屋企啦，成身汗咁樣樣咧。咁啊行過咧，突然間有個女仔，佢係我會形容係聲嘶力竭咁樣喊咯，即係佢嘅聲嘶嗰陣係凌晨點半鐘，佢嘅聲嘶力竭嘅狀態係咧，我喺對面街聽到佢喊，佢哇點解會咁㗎咁樣樣？點解係我啊咁啊？即係佢係因為真係嗰個狀態嗌到太凌厲，而成條街咧得翻3個人啫，我佢同報紙檔嘅老闆。係。咁所以你就同個報紙檔嘅老闆跟住有段感情。唔係，跟住我就sorry。跟住我就去咗報紙檔，我就問咗個老闆：喂，搞咩啊？跟住我唔知啊，啱啱嚟到就慣低就咁喊啦。跟住我就即係買咗包紙巾咧，就問佢發生啲咩事啊咁樣樣。跟住係啊，你真係我又唔係因為佢如果佢正常喊咧，我都唔會咁做嘅。但係佢真係嗌到太慘啦，咁我就誤以為佢可能屋企有啲咩事啊，即係人生有啲咩困難啊咁樣樣。跟住我就同佢社工同佢傾咗一晚偈，我諗傾到3、4點。係啊，即係就咁坐喺路邊又餵蚊又食。我冇，我最尾冇留到任何嘅 contact，因為即係不留痕跡。唔係因為咧，我即係雖然咁講，就係但係都幾攰嘅個過程，因為佢係一個好16、17歲嘅小妹妹，咁佢其實分手嘅啫。即係佢分手嘅原因都係好大路嗰啲咁樣，佢男朋友唔理佢啊之類嘅嘢。咁又好好笑嘅，跟住佢傾到中間咧，佢同佢男朋友講電話就話：你係咪真係唔落嚟揾我啊？我喺你樓下，我而家同緊第二個男仔一齊。嗱，我俾你同講啦，係啊，佢真係咁樣樣。跟住佢塞咗個電話俾我，係啊，你女朋友喺樓下，你會唔會落嚟啊？我唔會，你由佢啦，你走得㗎啦。跟住到你喊。跟住，因為我嗰刻就其實好想走，因為我好攰啊。我跑完又好攰，我想翻去沖涼。跟住話你唔理佢啊，但係佢又賴死喺度喎。跟住你真係唔理佢。跟住我話係啊，你由佢啦，你走得㗎啦，唔使麻煩你啦，拜拜咁樣。好殘忍。我覺得有啲 feel 係你入到人哋家事嗰啲咁樣，即係唔關你事。其實有少少，其實唔關我，好尷尬嘅。其實我好想走嘅。咁同埋即係唔係佢同埋即係太。我冇話小朋友啦，好戀愛腦，佢即係你同佢傾偈嘅過程，你就會知道佢真係男友大過天嗰啲人，我就即係我好難真係幫到佢咯，應該咁講。跟住我最尾真係不如你翻屋企啦咁樣樣，即係我就即係送咗佢上的士咁咪俾咗錢咁啊！我嗰刻其實即係呢個故事聽落好似好好，但係其實我嗰下係好開心送咗佢走。即係好煩，即係其實幾煩嘅呢件事。係啊，但係我覺得嗰下你冇掉低佢已經係一個好亂心嘅舉動。係咯。你唔知會發生咩事㗎嘛？我唔我真係純粹係佢真係太激動啦嗰下。即係我係本住一個我以為佢屋企有事嘅心態過去嘅，點知失戀。呢啲咧，你一開始咗你嘅好奇心，你即係入嗰件事入邊啦，你就一定要有個責任去 end 咗佢咯。我覺得。然而，我覺得送上的士係一個你即係能做到嘅事咯。係咯，係啊，即係你嗰下我仲聽可以做到嘅緊，哦，你其實冇嗰幾百蚊係你損失嘅 cost 咁樣，但係你去到嗰個位，你除咗可能好尷尬、好想走啦，同埋其實覺得呢啲嘢都係小事啦咁樣。但係你因為你介入咗落去，你喺件事入邊你開始咗啦，所以你有責任去修完善佢咯。所以我覺得喺呢件事上邊都取決到你係咪一個好自私，即係有啲人可以係你覺得煩，你覺得
好尷尬，你可以走先，即係可以你都嚟，你喺度喊啦，或者你加油啦你咁樣，走唔到嘅其實。係咁我想問咧，如果真係依家你現在呢個狀況咧，如果喺條街度真係可能都見到有人喊到聲嘶力竭，你仲會唔會做同一個 action？我真係可能會雖然感覺好衰，但係我會做少啲咯。即係我真係可能 let's say 遞個紙巾呢個少少嘅舉動，而唔會真係同佢可能坐低長談咁樣樣咯。係啊，同埋因為第二日要翻工，嗰日咁啱第二日唔使翻工。因為我夠㗎啦，其實。因為我覺得好重嘅一樣嘢就係好似急救咁樣，急救學第一樣嘢咧係你唔係救人先，你係現場環境安全同埋你自己有冇能力去救人先呢一個點。即係你去到有一個位就係你唔知人哋經歷緊啲咩㗎嘛，可能係一啲小事你 cover 到咧。如果係啲大事連咗咧，你 over 即係你 handle 唔到嘅，咁其實你入去你介入件事入邊，你都係覺得好唔關你事，同埋好嘥氣，同埋你冇能力。我覺得講起咧，有人喺條街喊咧，我諗起之前有一次咧喺蘭桂坊，跟住然之後咧見到有個女仔，佢自己一個人啦，嗰陣時都凍凍地，但佢着得好單薄。然之後佢自己一個人踎咗喺蘭桂坊嗰條斜路喺度喊，跟住然之後咧，我同我個 friend 咧嗰陣時都諗緊要唔要過去問下咩事咁樣，跟住然之後即係蘭桂坊好多呢啲情情塔塔嘅嘢噶嘛，跟住然之後都大概估到係咩事，跟住就行咗過去，然之後就問佢咩事啊咁樣，跟住然之後佢都話冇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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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等緊朋友啫咁樣，跟住然之後咧，我會覺得其實嗰個人肯俾你關心咧，都係一回事嚟。即係有啲人係佢真係唔肯俾你關心，而你都做唔到啲乜嘢咁樣。咁係睇人㗎喎，我覺得。係啊，就係有啲人就係唔肯俾你關心，其實係。哦，但係我覺得係咧，即係 even 你有冇即係佢肯唔肯俾你關心啦？喺可能真係你撞到某一啲情況，就係佢可能嗰一刻好絕望，跟住你無啦啦嘅一句問候已經俾咗勁大嘅希望佢啦。即係你唔知邊一個 moment，邊一個人你問中咗㗎嘛？可能佢想自殺咧，嗰個 moment。其實係㗎。咪咯。有時即係我唔會喺個街度喊啦，當然。但係有時自己好苦惱咁樣咧。即係想諗通一啲嘢，會坐喺海邊度一路食煙諗嘅時候呢，咁我自己嘅內心都會期望有人走埋嚟拍下你，問下你做咩事啊咁樣樣嘅。係咩？但係我係啱啱小狗講嗰啲唔係好中意人問我嘢嘅人咯。我哋知㗎啦，我哋而家對你嘅了解，我哋好清楚你件事。都有幾種人，但係 what if 有一晚我好唔開心，然之後我自己喺海旁坐嘅話，我如果突然間遇到一個我本身識嘅朋友，佢行過嚟同我講咩事，我覺得我嗰晚成晚都會被治愈咗咯。海旁係有種魔力嘅，唔知點解。海旁要飲酒。有冇啲唔需要人嘅，譬如一句，即係譬如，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就係、可能就係話好想有個朋友安慰我啦，咁樣好唔開心嘅時期，跟住嗰陣時咧，然而係冇嘅。咁跟住係可能係你身邊發生咗一啲嘢，令好少嘅事咧。或者係平時係都會發生嘅，好平常嘅啫。咁嗰陣時發生嗰啲事，然之後令到你 overcome 到，有冇你試過呢啲事咧？即最後turns out都冇人安慰到你，或者係有人安慰你，都安慰唔到啦。咁可能發生咗一啲好細嘅事，好細嘅嘢，好日常嘅嘢。然而你因為呢件事諗通咗，突然間叮咗一下咁樣咧。我會有個朋友咧，男仔嚟嘅。跟住呢，我每次同佢傾偈嘅時候呢，因為佢同我個價值觀同埋諗法好接近，所以我每次同佢傾偈呢，我唔需要去專登去講我近排遇到啲咩困難啊，諸如此類嘢，而係我哋大家好 chill 咁樣喺度食煙飲酒嘅時候呢，我唔知你哋有冇呢啲朋友啦。我有嘅，就係佢，我同佢傾一晚偈呢，我成個世界突然間通透咗。係啊，即係佢唔需要特別去講啲乜嘢，又或者去做啲乜嘢，而係你只有同佢相處一晚，我哋可能好平時咁樣交流，我哋對每件事嘅諗法啊，傾下閒偈啊，就已經令到你個人個狀態翻嚟咯，即係叉咗電嘅感覺。哇！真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咁樣，你相處得好舒服。係啊。我係你呢類朋友咯，即係。我係有個 friend 咧，佢都會有好多問題會問我嘅，跟住 which is 我就係叮佢嘅嗰個人咯。
同埋我覺得係即係嗰種感動咧，我覺得係唔一定係言語嘅感動咯。我自己覺得嘅感動，我覺得係一種無形，你知道嗰個人會陪住你，同埋 everything 佢都會 support 到你嘅嗰種感動咯。即係我係有一個 friend，佢係會即係我同佢互相之間咧，就係大家各自生活、各自精彩嘅我哋。咁但係即係每一次我 show 咧，佢都會嚟睇啦。跟住每一次佢有啲咩事咧，我都一定會 support 到佢咯。即係一定係做到情緒顧問類似嗰樣嘢，但係即係未必係真係大家日日見嘅，但係你需要我嘅時候，我一定會出嚟陪你咯，未必講嘢咯，真係純粹就係坐喺你隔離陪你咁樣咯。我覺得呢種係，我覺得係唔係真係個個都有嘅感動嚟嘅喎。係啊，其實即係因為係好難得嘅，即係你係 fully 咁信任佢，即係你知道你幾點揾佢，或者喺咩情況揾佢，佢都會出嚟咯。同埋我覺得珍貴嘅位係佢係 chemical 嘢嚟嘅，即係如果係第二個人同埋佢都唔會發生，即係未必會有呢種 chemical 嘅。係啊，可能係你同佢識嘅一個 moment。然之後或者係一啲 moment 令到你哋兩個有 chemical 咁樣。我覺得可能係大家共同經歷咗某啲嘢咧，咁你哋中間就會有呢種 chemical 喺度，跟住人哋係冇嘅。係啊，我記因為得有一次冇經歷過嗰樣嘢，係其他人。我記得有一次我個 friend 係佢失戀，跟住然之後佢係好夜揾我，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叫我 friend 住大窩口嘅，跟住然之後佢就叫我去大窩口陪佢，跟住然之後我就。嗰晚啦，我係搭的士落咗大窩口麥當勞陪佢坐咗勁耐，跟住佢喺麥當勞喊到瀡啊！然之後我嗰陣時咧，我記得我係唔知道同佢做咗啲咩，即係我好似係都係同佢傾下閒偈咁樣，跟住佢就突然間就講話，其實我都唔知自己點解會咁傷心，我而家又好似冇乜咁傷心，好似都唔知自己傷心緊啲咩咁樣，即係咯，我覺得一個會及時出現喺你身邊嘅 friend 咧，都好好，我都好想有呢啲朋友。好想講鳩嘢添而家，佢都係住梨木樹。係啊，係嘅。咁當然個地理位置啊，但係 what if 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就算係柴灣啲我都柴灣就要諗一下，可唔可以俾翻的士個友誼啊。就要諗唔啦。係係咯。都會嘅，我覺得都會嘅，但係最好喺中間點，可以喺旺角見我哋。你都死地氣同佢有小巴講，你可唔可以去旺角啊？柴灣有啲遠。即係我會叫佢出嚟咯，你出嚟啦，我可以出嚟陪你咁。都 OK 嘅。 OK。咁渣女咧，頭先佢哋分享咗佢哋各自嗰首歌啊。歌啊，係啊我覺得咧。一首我有失戀，其實我就好少喊到屎 Sir 嚟 feel 嚟嘅，即係我都係喊2秒就收工嗰啲嚟嘅，因為過咗去嘅人咧，真係唔值得你為佢流任何一滴眼淚嘅。我覺得，因為首先我唔會箍煲啦，OK。然後咧，我覺得但係如果話要培養失戀感情啦，即係因為上套係鏡花啊、Closer 啊、Forbidden 嗰啲咧，其實就係即係都有一個位咧，就係。會有失戀 feel 噶嘛？跟住咧嗰陣時咧就開始揾究竟邊首歌聽落係最有失戀 feel 咧？跟住我發現林峰啲歌真係好失戀。林峰竟然係林峰啊！愛不夠真係癲咗喎！我想講冇聽過。哇搞錯放手啊！係啊放開所有。林峰啲歌仲要加埋佢嗰把好失戀嘅聲，係嘅，林峰係有好 feel 誇張喎！林峰啲歌。我嗰陣時唔得，但係我推介大家聽翻林峰啲。愛不夠阿姨好似最近出咗新歌啦，林峰最近出咗新歌。赤地轉機嗰啲係嘛？我嗰啲咩愛在記憶中找你啊！係啊，呢首都係好癲嘅，唔知點解。我覺得係嘅，我覺得失戀咧係唔會喊好耐，但係咧失戀嗰一排個人好脆弱，被人安慰少少咧就會爆喊。我同意嗰陣時咧，我係你當可能月中失戀啦，跟住我下一個月嘅月中咧就去咗旅行。跟住咁啱咧，嗰陣時就係公司同事去台灣，跟住咁我哋公司全部都係後生仔女啊嘛，跟住就落巴喎，跟住落巴啦，跟住個個飲到傻咗啦，然後臨走嗰陣時咧，我老爭啲想講我老豆添，因為我老細無啦啦搭住我膊頭講
失戀啫嘛，跟住佢係搭咗落個屌爆喊咯，我再揾俾你佢咁樣講咯，跟住爆喊係突然之間砰，我覺得係即係一下咯，即係個失戀嘅話，但係我都係喊咗一陣。我覺得係個情緒積聚積聚積聚，即係你會引情，即係你係會嗨情緒啊嘛，嗨到一個位。跟住去到嗰個位，嗰一句係幫你開咗個樽蓋。我覺得有陣時咧，唔係你刻意 high 情緒咯，係你真係冇地方發泄咯。係啊，即係你冇可能，你可能今日失戀，你唔會無啦啦聽日就可以有個人俾你講啊，又或者其實你都唔想講嘅。同埋有啲人係要消化咗，即係你嗰陣時發生嗰件事啦。你係未必嗰下會突然間咁樣我會理性處理咗先咯。係啊，你會係消化咗先，然之後慢慢開始醖釀到可能下一個月或者係某一段時間之後，你再回想翻起呢啲嘢，你會第一時間係會好覺得好有感覺同埋好有情感咯，好有感情。同埋嗰一下咧，突然間俾人安慰咗或者俾人關懷咗，就會覺得哇！我以前點解會遭受啲咁撚衰？點解會咁傻？係啊，點解會佢咁撚衰？即係而家單單一個其實同你可能唔係好 friend 嘅人嘅啫喎，其實佢都會咁樣去關心你嘅。點解會係個咁撚衰嘅人？點解要為個咁撚衰嘅人喊？就會好撚 sad 咯。跟住嗰下就會更加 sad。我哋由霎時感動至到霎時憤怒。呢個係失戀感情台，大家有冇做過啲失戀唱 K 嘅嗰啲發泄活動啊？失戀唱 K 我冇我唔係嗰個年代我都唔係嗰個年代。點啊，P？我都冇，你扮啊！我都好冇。啊好啊！我參與過呢啲活動咯。我想問，除咗失戀會喊之外，大家喺咩情況之下都會霎時感動？俾人篤中。要喊嘅。要眼淚咯，唔要有好在眼淚心裏流。我就諗到有貨，但係不過唔係眼淚，係 warm 嘅咯。warm 係都係咁霎時感動咯。 warm 下我哋。warm 下就係嗰日成件事都好 warm 嘅，而嗰件事係入邊嗰件，即係嗰件我想提嗰件事係入邊嗰件嘅小嘅動作嘅啫。咁成件事咧，我都好值得，我都成日講嘅就係我嗰陣時喺浸大咁就練廠啦，即係練廠即係我哋做功課咁要喺個廠嗰度拍嘢嘅。咁跟住係講凌晨2-3點翻屋企，嗰陣時行翻去由 BU 行翻去九龍塘嘅一個站啦。咁沿路啦，嗰陣時係落緊雨同埋都好凍。咁跟住我同班同學一齊行嗰陣時，突然間有個同學行下停咗，喂，等陣先。跟住咩事啊？跟住佢就行去嗰棵草嗰度，喂，隻貓仔喎。跟住然之後我就行過去睇到隻貓仔係喺，因為嗰個草叢咧係隔離就係馬路，咁係好多車嘅。咁再講就係嗰陣時係落住雨好凍，跟住見到隻貓仔係瑟縮喺個草叢入邊喺度叫啦，喺度震啦咁樣。跟住嗰陣時咧咁啱咁好彩，我係拎住個鞋盒，嗰陣時買新鞋。跟住你唔好問我點解啦，好唔好？總之係命運嘅嘢啦，鞋盒咁樣。跟住嗰陣時就即係當時即係嗰個心啦，就覺得喂要做英雄嘅，即係覺得喂留咗隻貓仔喺度，即係我唔可能見住隻咦係喎貓仔喎，小生命翻屋企先係啦，翻屋企趕時間啦，眼瞓咩？因為又冇乜感覺，即係覺得就係要唔想賴低佢喺度，但係你又問我點樣處理又唔知喎。跟住好啦，我就捉過去啦。有陣時仲俾佢咬傷嘅，即係嗰陣時我就估唔到自己寧願自己俾佢咬，即係知道佢會咬好痛啦，都照捉住佢擺落個鞋盒嗰度。然而我對新鞋係攞出嚟咁樣嘅，即係揾個位去安放咁樣。咁跟住去到搭地鐵啦，咁一直都同我朋友做義工啦，跟住喺度同 call 佢話可唔可以收，即係凌晨我講緊，即係打電話俾佢話可唔可以收佢隻貓仔啊？然而嗰個朋友咧覺得好暖心嘅嘢咧，就係唔會同佢 contact 好耐，因為嗰陣時係童軍識嘅，嗰童軍講緊係好細個嗰陣時童軍，知道佢依家 Instagram 睇到佢依家係對啲流浪貓貓狗狗啊係好有關注度嘅一個義工咁樣嘅，跟住就揾佢啦咁樣，跟住佢又好好咁樣肯接濟呢隻貓仔喎。咁跟住就咁叫我嗰日嘢聽朝早過嚟接佢啦。其實呢件事真係好好人。咁然之後
我覺得最提嘅係咩咧？係去地鐵啦，跟住其實隻貓仔都已經喺個箱嗰度已經係咁咁樣噶啦。咁跟住我就一路捧到去翻葵芳，跟住去到我記得係荔景嗰個站咧，無啦啦有個人有個姨姨咁樣咧，遞咗罐吞拿魚蓉俾我，肉碎咁樣俾我。因為嗰陣時我冇話好感動嘅，但係佢遞咗俾我，跟住我嗰陣時覺得多謝你咁好平常，但係食咗後尾貓罐頭啊！唔係貓罐頭，係純粹一罐吞拿魚嘅肉碎嘅蓉咁樣啫，係人食都得嘅，係啦，人食都得嘅。咁當然啦，我覺得佢嘅舉動係知道善意係啦，有隻貓仔喺度咁樣想俾我咁樣啦。跟住我後尾喺度諗翻，因為呢件事好呢個舉動好嗰種叫咩啊？好回味，好有after taste 啊！你會諗下點解第一件事我會諗點解佢隨身會有個吞拿魚魚蓉喺度嘅？仲要我見佢好似係冇袋，佢唔係 shopping 完嘅喎，佢係即係隨手輕輕喺個手袋包包仔嗰度攞罐魚蓉出嚟。呢件第一事我百思不得其解啦。第二件事係點解佢會知道我捧住即點解佢會有呢個舉動？呢個都令我覺得好窩心，即係覺得無啦啦咁塞罐嘢俾我咁樣。咁跟住即係再講就係點解佢又知我執到隻流浪貓仔咁樣咧？你唔俾我係個綁架嗰啲好衰嗰啲即係虐貓嗰啲人士嗰啲咁樣嘅？即係我嗰陣時喺度諗緊呢個舉動，雖然係好平常嘅事，但係不過都好窩心，因為成件事都因為嗰隻貓仔咧，其實我最尾冇養到，因為我阿媽好唔中意貓，但係好窩心嘅事咯。我翻到去屋企啦，我就將個紙箱界到好多窿，好似成個籠咁樣。咁跟住佢喺度喵，跟住我就安裝，即係我就安裝喺個盒入邊有兩隻碟，跟住一個栽奶，一個栽吞拿魚魚蓉，咁有啲水嘅。咁跟住就咁樣俾佢食啦，咁樣。跟住佢一直喺度喵又唔食咁樣。跟住我記得我嗰晚係。因為我都好中意貓嘅，我就坐喺度陪佢成晚咯。因為只有我靠近佢先唔會喵咯。跟住坐喺度陪佢成晚，係啦。你係貓貓英雄。係啊，佢真命天貓嚟嗰隻係，但係最尾都冇養到。佢依家俾人收養咗，依家即係變大長大咗咁樣，即係變咗大貓咁樣，咁就覺得好欣慰咯成件事。好 sweet 最搞笑係咩？呢個題外話啦，就係因為佢熟悉我陣味啊嘛，跟住然之後第二朝早我阿媽見到因為我阿媽都好驚貓，佢就好奇諗住想可能觸碰下佢咁樣啦，跟住隻貓係咁樣咯，係我阿媽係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啊！講起呢啲咧，我諗起我家姐都有同我講過一個咧，就係咧我家姐係住屋獨一間 shit 嗰啲叫咩名？獨立屋係獨立一間，係村屋。跟住然之後咧，佢係屋企門口有一棵好大嘅草嘅。跟住然之後咧，佢就話有一日咧執到一條毛毛蟲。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將嗰條毛毛蟲養大咗，然之後變成咗蝴蝶。跟住佢話望住佢變咗蝴蝶咧，又係好感動啊！跟住我家姐有啲紀錄片。係啊，佢係，但係我家姐佢話佢有錄到片㗎。跟住，但係因為我家姐係畫畫嘅，然之後咧佢就話佢將呢個經歷畫成咗一幅畫咁樣咯。我覺得佢最好藝術家真係。其實因為我覺得佢最犀利嗰個位，最細緻嗰個位係咧，我諗一般人咧，即係貓，即係當然好好啦，但係。貓嗰個你想保護佢嗰個心係大啲，咁動機係大啲。貓仔添仲要。係啦，但係毛蟲喎講緊，即係毛蟲講緊其實，我諗你正常見到你可能由佢啦，即係即係我諗會有昆蟲啫嘛，又或者話佢都土生土長㗎啦，佢野外生活仲舒服啦，咁你就唔會理佢咯。我好想講啲撲街嘅，即係可能有冇人見到屋企有曱甴？我就係想講，我想講咧唔係曱甴，跟住咧咁。娛樂天啊！講起動物咧，就係我有一次我老豆喺我間房發現到隻蜘蛛仔，咁嗰啲蜘蛛仔真係好細隻白色嗰啲咧，咁樣，跟住之後佢攞咗嚟養咯。然後養大咗，點解唔知點解變咗黑色咯？我想問
識唔識跳嗰隻蜘蛛仔？應該唔識嘅，但係因為我老豆以前都有養開蜘蛛嘅，哦即係玩開呢類型動物。即係佢嘅中意蜘蛛。係啦，跟住但係咁，你平時見到嗰啲蜘蛛仔都係拍死佢，跟住即係就唔知去咗邊度咁樣噶嘛。跟住佢無啦啦話：我喺你間房度拎嘅。嚇係啊，跟住之後仲特登做咗個透明盒，跟住篤咗幾個窿透氣，跟住咧仲要特登喺網上面買咗嗰啲蟲仔嗰啲俾佢食，跟住養大咗，即係本身咧就係由一粒微塵咁細粒啦，跟住變到指甲片咁大隻，但係黑色嘅咯，唔知點解隻蜘蛛變咗，本身白色嘅。嗰隻蜘蛛係咪佢買嘅？唔係啊，但係你係會走失咗，走失咗嗰個藉口唔。係，即係買完又驚俾你阿媽鬧。鬧，跟住然之後，呢個蜘蛛我捉嚟啊，喺你個仲屈我係嘛？佢仲屈屈你啊我。喺你間房度揾出嚟啊！養咗佢咯，咁又但係呢個過程係好正嘅喎，即係你望住隻蜘蛛脫殼咯。係啊係啊，佢換殼係好搞笑嘅，你會見到呢度有個蜘蛛嗰個樣喺度咯，但係隻蜘蛛喺嗰邊。喂，你都有 follow 到隻蜘蛛嘅喎，即係咁佢係好奇啫嘛。唔係咁講真？你老豆養噶嘛，你可以望都唔望，置之不顧咁樣噶佢喺嘛。我間房門口啊，因為佢擺咗。exactly 就係每次朝頭早起身就講早晨就同佢講啦。係啊係啊，你當係咁樣咯。總之門口過少少就係見到佢咯，跟住佢又擺喺一個當眼嘅位置。 Good morning, Spider。係啊，間唔中又要照下燈，間唔中咧就要攞塊黑布冚住佢，好照顧㗎，悉心照顧㗎。咁你老豆係 expert 嚟，專家嚟㗎嘛？專家嚟越嘅。聽就越覺得係似係買。係啊，我都覺得係男人嘅嘢。男人嘅嘢。呢啲係呢啲係最美麗嘅方言。下次咧，趁你同你老豆獨處嗰陣咧，你試下。講真啦。佢買嘅話，佢會承認嘅。佢會㗎，佢會㗎。啊，OK 佢會 OK 承認 OK 嘅 OK，你屋企嘢你清楚，你清楚。唔佢承屈認喂老豆啊因為佢冇。我講翻啦，講真話依家。係咯。我覺得我老豆會聽喎，但係係啊。咁你冇出賣佢啊？你冇啊你冇啊我哋都冇講包佢啫嘛我哋都冇講然之後，但係 OK，我媽唔會聽嘅。係，然之後佢就話你群埋啲咩人啊？嗰兩個咩 P 啊、毛仔嗰啲咁樣講真話睇你老豆嘅，唔好同佢唔好群埋啲咁嘅衰人。你叫佢冇人養一隻蜘蛛，同我講。做咩啊？摔角啊，鬥蟋蟀咁樣，每人兩隻蜘蛛同佢隻蜘蛛練過。我最後問一個問題啫，係我八卦問嘅啫係。我想問蜘蛛嘅平均壽命，我真係唔知。即即係佢，但係佢而家仲存在嘅。我唔知佢喺邊啊！佢養咗一排之後就冇喺我房門口出現，跟住擺咗入佢自己嗰間房度。應該香咗啦，係咪啊？跟住擺完喺嗰間房之後，我就問佢喺邊啊？跟住又唔答我，唔知喎。可能跳咗出街咯。哦，有可能，有可能。哦，唔知啊，我諗要八卦下，睇下如果你仲見到佢嘅話，睇下佢嗰個壽命啊！我哋試下科普一下先，我哋自己去發掘呢個答案。因為養蜘蛛都真係幾新嘅呢樣嘢。嚇好新咩？我好細個屋企就有養蜘蛛。咪因為你屋企細個養，你屋企咪就係新嗰批咯。你明唔明啊？即係身在身中不知身。你諗下我你又話唔拎 passport 嘅你哋？因為完啦，因為要飛啦，真係。我聽到今日大家講嘅呢啲感人經歷啊，我就諗起有一句説話，就我之前睇一套劇講嘅，就係話每個人都經歷緊你意想唔到嘅苦難，所以一定要心存善意。跟住我覺得好希望大家今日聽完呢個 podcast 咧之後，都有一種想對大家做啲好事啊，warm 下身邊嘅人嘅感覺。佢又拋書包啦。係啊，哇！係每個人都呢個書包 podcast 好亂啊！有啲熱。呢個係雪中送火爐啊，怒火。怒火哇！要有啦我想講，我而家唔識收個尾。我就係、你哋有冇睇《13非洲 Reasons 人 Why》？即係 Netflix 之前嗰個 Hannah 嘅遺言，講話佢錄咗13頂點解佢會自殺嘅一個 recording 啊，錄咗13頂佢嘅原因。跟住然之後，我覺得睇完呢套劇咧，我係會諗覺得有時候一啲好細嘅舉動咧，其實你可能已經係掹咗嗰個人上嚟嘅，即係所以大家要多啲關心身邊嘅人，同埋關心路邊喊緊嘅人。係啊，同埋要關心毛毛蟲，關心蜘蛛，關心蜘蛛。係啦。關心下咯，咩都關心下咯。建議關心我先，個銀包冇乜嘢。唉，其實我都係我哋關心聽説啦，不如。可以啊，關注關心下聽説聽説咯。
可以 subscribe。我哋最後個收尾，不如就留俾小狗睇下有冇啲感人嘅金句可以出嚟啦。感人嘅金句啊，其實係應該係有嘅，但係而家咁樣講，好似個責任好重大。冇書包，突然之間冇突然書包係有。少少突然間拋。卸低咗。要霎時嘅。我覺得係 follow 你嘅 instinct 咯，真係嗰下其實你有時候會好想關心個人，但係你個腦會 jam 咗好多。唉，其實佢嘅需要嘅係咪我嘅關心同咧，意或者點樣？我覺得 follow 你嘅 instinct 啊，嗰個人你 feel 到佢需要你嘅關心，佢應該就係真係需要你嘅關心。即使佢嗰下冇表達到話好多謝你或者點樣，我覺得佢內心都會種咗一顆小火苗嘅，所以加油！大家要成為一個好好嘅人，大家都成為善良嘅人。係咁唔好都 OK，至少要善良。千里送鵝毛，勿輕情意重。咁都俾你揾到個尾班機，犀利！咁好啦，咁今日嘅大家嘅分享去到呢度結束啦。我哋終於可以解除呢個束縛。係啦，咁多謝今日大家嘅收聽。咁又我哋而家要努力去成為一個暖心嘅人㗎啦，所以我哋就下次見，下次聽應該係咁。